家係買方市場兄弟。喂，大佬你睇下而家嗰啲車嘅銷量下跌得幾鬼犀利，你去睇睇嗰個字母品牌啊，你睇睇佢嗰個銷量，你睇下咩同比環比係咪先？如果你聽嗰啲所謂即係同嗰個牌子拍馬屁嗰啲媒體嘅話，就會同你講，哎呀，依然遙遙領先，依然係第一，依然係點樣點樣點樣，但係實際上係完全唔得啦。尤其係國內嘅銷量，國內銷量而家係萎縮得好緊要，呢個品牌啊，佢係靠出口嚟拉嘅啫，賣國內難。賣出口更加難，你嘅其實個成本更加高，你嘅中間嗰啲渠道嘅成本啊、稅費嘅成本啊嚇，各方面嘅嘢，利潤率反而更加之低。你唔好以為出口嘅利潤就會高，咁啊你見佢又整個咩自駕兜底啊呢樣嗰樣係嘛？點解又要整呢啲嘢啊？部車唔賣得嘛，跟住咪諗各種方法拉翻個銷量起身咯。呢個又唔可以完全怪呢個品牌，啊應該係話一個大環境嘅問題。成個大環境都向下走嘅情況下，經濟啊各方面嘅環境都向下走嘅情況下，包括你嘅補貼啊又係縮水嘅情況下，大家都唔係好想買車啦。咁你作為一個體量最大嘅車廠係嘛，你受影響係好正常嘅。